咁我同阿 Yan 咧，就身上嗰兩件咧 cutting 可能個款大家都係差唔多，都係鬆身嘅，但係個物料上就爭好遠啦。咁阿 Yan 呢一件咧，佢係恤衫物料嚟嘅，佢係帶通花，咁可能你哋會擔心我平時都唔中意着恤衫嘅，因為好驚佢好易潮啦，好難打理啦，會唔會洗完變霉菜啦？咁但係因為阿 Yan 而家身上着緊呢件咧，其實我已經係洗過、烘過，同埋佢係我而家係完全冇燙過嘅。你會望到就係展示 exactly 就係洗完就係咁啦。咁你會望到咧，其實你唔需要燙，好似而家咁樣，你簡簡單單洗完然後着翻上身咧就已經可以噶啦。咁如果你肚腩身形大啦，本身個上身比較豐滿有肉嘅話咧，即係個背脊比較有肉咧，我都會強調可以揀呢啲款嘅，因為呢啲款個好嘅地方，首先係佢有 V 領嘅設計啦，佢有紐可以俾你扣上胸嗰啲位調節啦，即係唔想咁低領嘅咁就扣幾粒。咁裏面咧另外仲有一件吊帶嘅背心，佢係連住嘅，佢唔係分開嘅，咁所以你哋唔會驚洗下會唔會唔見咗一件，佢唔會嘅，佢係連住一套一 set 咁樣嘅。同埋佢連咧，佢唔係成件連住，成日連住咗前面個位，同埋佢做咗一個前短後長嘅效果，可以遮少少 hip 位，同埋佢係有個帽嘅。同埋佢好嘅地方咧，啱啱阿 Yan 講咗啦，佢個橡筋位咧只係連咗前面啦，好似做拋出嚟嘅效果。咁如果肚腩大就收息到。第二咧，佢好嘅地方，佢後面因為冇車實啊，所以如果個屁屁竇大嘅話咧，佢又可以遮到。咁我強烈建議咧，真係上身有啲肉地肚腩大嘅衫咧，可以遮到晒係啊，呢件超好，即係遮晒啲肉啊！呢件 perfect 勁好。咁一個色。